出遊首次同大家見面。第一炮同大家介紹下有小葵廣同香港小深圳之稱嘅石門。石門位於新界東，係馬鞍山附近。如果大家唔想過關，但又想有更多美食選擇，不妨去下呢度。去到石門，我哋主要係京穗廣場第一、二期睇下嘢同搵嘢食。如果大家坐屯馬綫，石門站一出站就見到京穗廣場。我哋先行去二期搵杯嘢飲下先。我哋見到呢間放咗好多樹懶公仔，睇下佢有咩飲，佢款式都唔少。我哋揀咗凍雙色檸檬茶，味道清新，幾好。然後我哋上面睇下，呢層好似葵廣，佢有好多夾公仔機，有啲服裝店，有一邊店鋪係賣小食嘅。行完二期，我哋行返去一期，一入門口就見到我哋想搵嗰間鋪盔醬，佢會即場搓麵團，搓好再放入鐵爐燒，等緊呢個過程，真係好期待。出爐啦！大個紅豆燒餅，佢好扁好薄，好有紅豆味，咬落好脆口，好好味。本來我哋想去搞震，但無位，於是我哋去咗食潮州嘢。呢間有腸粉，我哋點咗豬潤腸粉，腸粉十分滑溜，豉油係甜甜地嘅，豬潤唔係好爽口，但唔苦，好味。另外，我哋叫咗牛魔王拼盤，佢有牛肚、牛展同青瓜，加埋辣油，好夾。嘢飲方面，我哋見到一款新奇嘅飲品九毛糕，我哋唔知佢係咩，不過即管試下。佢本身係無味，有啲似大菜糕，放入唔同嘅飲品，可以增加口感，幾特別。其實仲有好多嘢想試，好似豬腳飯、咖啡店等等。食飽飽啦，今次我哋梗係唔會行返去經典香醇啦。我哋呢喺沙田周圍行下，行到去真大屋附近影下相留念，再行下，我哋行到去沙田嘅香港文化博物館。咁啱今日免費喎，原來今日係舉辦漫畫展，我哋見到好多以前嘅漫畫人物，都幾好睇㗎。大家有時間嘅話，都可以好似我哋咁樣留喺香港，發掘香港嘅景點。唔知大家又有冇景點推介呢？歡迎大家留言話我哋知。